焗嘅，開下窗先。咦，咁緊嘅？喂，女，點算好啊？老豆，不如我哋揾呢間幫手啊！唉，用咁咪用住先咯，整出唔使錢啊！哇，咁實嘅，大啲先。哇！死啦！大鑊啊！其實跌窗危機離我哋好近，老舊鋁窗隨時都可能變成隱形危機。如果鋁窗開始出現問題，仲好似呢位爸爸一樣唔關注呢個問題嘅話，咁樣嘅意外隨時會發生喺你屋企。揾我哋安心鋁窗就可以幫你避免到跌窗危機。老豆，你睇下而家個窗幾新？又好似係喎，得啦得啦，下次我哋揾安心啦。揾我嚟安心鋁窗，安全可靠，包你穩陣。耶！